Hello，歡迎嚟到 Kel Sir 歌唱教室啊！咁今日咧繼續講呢個中年好聲音4嘅話題。咁咧我把聲咧咁而家都康復緊，係啦，咁就啱啱感冒完啦。我上個禮拜5嘅呢一個駐場陪 Kel Sir 餐廳駐場嘅直播都取消咗啦，因為哇把聲真係完全唱唔到歌啦咁樣。咁但係已經康復緊噶啦，已經好好多噶啦，已經係啦，起碼講到嘢噶啦。早兩日真係嘢都講唔到咁樣。咁我早兩日亦都 post 咗我挑戰中年好聲音系列啦。咁啊挑戰呢個企鵝人啦。咁有啲人又話挑戰成功，有啲人話挑戰失敗，話企鵝人唱得好啲喎。咁其實冇乜所謂嘅，咁大家即係我如果要次次都挑戰成功，我挑戰啲渣啲嘅啦，係咪先？挑戰企鵝人，我想死咩？係咪先？其實冇乜所謂嘅，大家隨便討論下，邊個唱得好啲，佢唱得好啲，定我唱得好啲，定係各有不同，定點樣？咪大家分析下咯，都係玩下嘅啫。即係有啲人可能見咗啊，點解挑戰咧？憑咩挑戰啊？咁樣或者 Kel Sir 憑咩咁樣？咁gimmick嚟嘅啫，我唔咁樣寫，你點會嚟睇呢？係咪？係啦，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我挑戰中年好聲音嘅系列啦，咁樣我哋都翻唱下佢哋攞高分嘅歌曲啦，咁樣係啦。咁今集呢，就去到呢個分組賽啦，咁樣。咁分組賽呢，咁就唱咗3個好經典嘅歌手嘅歌啦，咁樣。咁就另外就有3位導師啦，有呢個布志倫啦，跟住有尹老師啦，跟住有Kelvin Sir 啦，咁樣。咁佢哋分別帶隊啦，咁樣。咁我覺得呢，今集最高分嘅93分呢，係咪唱得最好呢？咁樣我暫時呢，我覺得唔係喎，係啦。咁係咪唱得差呢？亦都唔係嘅，咁樣。咁但係淘汰咗嘅麥曉東係咪值得淘汰呢？咁我一陣都會講下啦。咁另外呢，就係Kelvin Sir 唔知點解佢嗰隊好中意升 key 係啦，而兩個升 key 嘅效果都麻麻地喎。係咪 Kelvin Sir 嘅主意定係邊個嘅主意呢？咁樣我哋一陣又會討論下嘅。好，咁我哋由第一個選手開始講起啦。咁樣講多一個 topic。等我唔會唔記得，就係谷雅薇老師，唔係我哋一定要講下佢嘅，講下佢咧個流量會好啲，因為係啦，我就係嗰個蹭流量嗰個人啦，咁就係咧谷雅薇今一集有冇亂俾分咧？因為佢嗰個佢話佢講嗰啲評語咧，有啲位咧我係覺得 OK 喎，其實我覺得 OK 嘅，今集佢講得 OK 嘅，有啲嘢我係好 buy 佢嘅。當所有人都話卓悠燕唱嗰個普通朋友個 groove OK R&B 最點樣嚇，佢話你唔係一個唱 R&B 嘅人我係好認同啊。呢個所以亦都係我覺得佢唔應該攞到93分咁高分嘅一個原因咁樣。我一陣會詳細講噶啦，咁樣好啦。咁今集呢。由第一個開始講啦，就係呢個陳奕迅唱一切也願意，咁就改編咗啦。我幾中意呢個改編嘅，其實改編得唔差嘅。但係日璇咧佢唱嘅時候咧，佢捉到個 mood 嘅，其實未去到話捉唔到。咁但係咧佢未去到好淋漓盡致咁發揮到呢一首歌嗰個，即係佢阿 Tim Sir 講得啱，就係你一改編咗。跟住淨係掛住捉改編個 mood，跟住忽略咗啲歌詞還歌詞，嗰首歌個 mood 還嗰個 mood 嘅時候呢，就有啲分離咗啦。咁就冇咗一切也願意嗰種好 sincere 嘅感覺。咁呢個我都係同意嘅，係啦。咁但係呢個改編呢，我係中意嘅。其實我係覺得唔差嘅。咁但係同時要兼顧到兩樣嘢呢，的確係難嘅。咁陳奕迅，我覺得佢係兼顧到個編曲。但係兼顧唔到啲歌詞同埋佢本身要傳達嘅 message， 咁所以就個分數就略嫌有啲低啦咁樣。但係我覺得係值高少少分嘅，可能85分左右，我覺得都會合理嘅咁樣。咁但係而家就攞到比較低嘅分數啦，咁就係82分咁樣。咁跟住呢，就係許美琪啦，許美琪呢，唱呢首人生可有知己呢，我覺得好有感覺，我覺得唱得好好，只不過係呢嗰首歌佢唔係一首 K 歌啦，
即係相比一切也願意同埋難得有情人就係都係比較 K 歌嘅歌啦。人生可有知己呢，佢唱得好似好 storytelling 好講故事咁樣咧 OK 嘅，咁但係呢個記憶點係冇乜太大記憶點係啦。咁但係我已經覺得係暫時係呢一集裏邊呢唱得最好嘅一個嚟㗎，我會覺得係啦。其實今集呢，我覺得唔係太多人話唱得非常好，連今集許雲妮都唱得唔好喎。咁一陣我會講下許雲妮點解唱得唔好咁樣。咁人生可有知己啦，我覺得係成集裏邊呢係唱得最好嘅一首歌嚟嘅。好有感情，講嘢一句句，跟住每一句呢，佢有啲笑住同你講啊，或者係難得有一個知己咁樣，即係好傳遞到嗰個 message 嘅。咁呢個呢係喺而家嘅評判團裏邊啦，肥媽啊嗰啲呢，阿添 Sir 啊或者周國峰呢，佢哋係好 buy 呢一種好 storytelling 啦，跟住好 hit 到好有感情嘅感覺呢，係好對佢哋嚟講呢係好加分嘅。咁所以呢，我覺得呢一個表現呢係非常值得91分嘅高分嘅，甚至更加高。但係呢首歌個難度唔算太高，所以個難度分就冇乜啦咁樣樣。咁但係你聽到許美琪可以好 sincere 傳遞到 message 得嚟呢，個唱功都係有嘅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佢係暫時嚟講係真係唱得幾好嘅。咁我覺得之後可能即係我聽完佢唱呢首歌，其實好多歌佢都可以咁樣唱，即係可以好靠一個好真摯嘅感覺去唱，好似上一季嘅金海咁樣唱歌，都係好有感情嘅咁樣。好啦，咁跟住呢就到阿貓女郎劉佩玥啦，咁樣咁一路都知係劉佩玥嚟噶啦，應該係嘛？好多人都係啦，所以呢，你見除面具嗰下咧，好似冇乜，哇，原來係佢，但係好搞笑啊！肥媽咧好搞笑，點解佢喺度噶？咁樣嗰啲呢，好搞笑，真係好搞。我有啲諗起當年咩啊？嗰個一定唔係李克勤嚟嘅，嗰咩蒙面歌王一定唔係李克勤嚟嘅，咁樣嗰個，我即刻諗起嗰個，真係好搞笑，我覺得點會唔知係佢啊？咁樣好搞笑呢度，係啦，阿肥媽都係好搞笑，係會做少少戲嘅，呢度都係 OK 嘅，係啦，咁就劉佩玥唱呢個難得有情人，係啦。即係升 key 嗰度咧係出咗事嘅，升完 key 之後個音準好唔穩啦咁樣。咁另外就係佢我覺得佢呢一首歌咧，佢冇發揮到最好。嗱，如果我遇着佢呢一個咁樣嘅歌手，我會點樣搞咧？我會盡量show 到俾人睇你嘅優點。你嘅優點係咩？你做戲叻啊嘛！你做戲叻嘅時候咧，你啲 verse 係可以唱得好好聽嘅，即係你講嘢一句句如早春初醒，催促我的心。哇，示範唔到啊！把聲真係好沙。係啦 ，storytelling 一句句講嘢，跟住可以好豐富嘅感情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呢度呢，佢只係攞咗一個交功課嘅感情，係啦。咁但係又有翻啲唱功咁樣，即係個 concentrate 好明顯唔係喺個演嗰部分，就喺嗰個唱功嗰度，點樣可以唱得穩定啲呢？咁樣嘅感覺多啲，係啦。咁所以就有少少凸顯唔到佢最好嘅優點咁樣。咁另外呢，就係佢弱點係咩呢？就係佢把聲一到高音呢會喐得唔夠快。咩叫喐得唔夠快呢？就係講嘢呢，我哋好少會突然間好高音噶嘛，但係唱歌呢，係會突然間會有一個八度音咁樣啦。咁嗰陣時個聲唔夠 flexible， 上高共鳴嘅時候呢，會 lock 住咗，係啦，咁就變咗好唔穩定，特別佢升咗 key 嗰度都係咁樣樣，佢個聲喐動唔夠快，個共鳴轉換得唔夠快，所以就令到佢把聲呢就聽落去呢會有啲即係會唔穩定咯，係啦，咁所以喺呢一度呢都扣啲分，咁所以佢就最後攞到呢個83分。咁我覺得一切也願意係高分啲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咁但係都唔係話爭太遠嘅，咁85分、83分係咯。咁但係佢一切也願意真係有啲
俾得低咗嘅82分，我覺得係啦。好，跟住呢就到下一個就係唱完關淑怡呢3首歌之後呢，就唱王傑啦。王傑呢我係好中意嘅，咁特別係呢3首歌我都好中意嘅，其實係啦。咁就麥曉東唱嘅《心癮》嘅，《心癮》呢首歌呢好好聽嘅，但係呢，其實呢，我覺得呢麥曉東呢，咁一嚟佢大家都 feel 到佢個拍子有問題啦。其實當一個學生，即係如果我嘅學生啦，睇下咩學生係啦。如果係麥曉東呢個學生，佢拍子出現問題嘅時候呢，其實係唔應該同佢數拍子嘅，係啊，係仲衰嘅，係啊。有啲人會唔明㗎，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啊，佢嗰樣差，咪 concentrate 係嗰度點樣可以做翻好咁樣啦。其實唔係嘅，即係唱歌呢。我或者係我教學嘅經驗話俾我聽呢，你咁樣係會更加差嘅，即係特別係你就嚟要表演，除非你係一個長期嘅訓練，即係你個拍子感要練好，咁 OK 嘅，你可以咁樣練嘅。咁但係10日之後或者幾日之後就比賽，你要突然間個拍子好咗係冇可能嘅，係啦。咁只可以點樣呢？只可以係focus 喺其他位置咯，係啦。咁佢點都係唔準喎，咁點啊？咪即係點樣講啊？你唔好教佢數啊，即係總之你試下再我哋再試多次啊，咁樣好似都唔係好準，我哋再試多次咁樣，唔好講任何嘢，等佢自己去思考，會好過同佢數1、2、3入咁樣咧。其實係我哋知啊，即係我哋唱到嗰個係知噶，咁但係唱唔到嘅人咧，佢好難係靠呢個感覺去令到佢攞到翻嘅，咁所以係難嘅。即係我會建議特別係咧，同埋咧，就算佢個拍子係好咗咧，佢呢首歌佢都攞唔到一個高分嘅，就係因為佢 concentrate 去咗數拍子嗰度，跟住feel 入唔到去嗰個感情嗰度，係啦。咁但係佢唱高音嗰度嗰啲實聲咧，其實 OK 嘅，把聲 OK 咁，但係就係嗰個要數拍子嗰個好影響咯，真係。咁所以最後就攞到82分啦，亦都係今日淘汰佢嘅一個選手啦。咁我都覺得佢係一個比較邊緣嘅一個歌手嚟嘅，因為佢個鼻音比較重嘅，我唔係好中意啲鼻音咁重嘅歌手嘅，係啦，即係除咗阿 Nelson 嗰種 OK 嘅，即係有啲林峰嗰種 OK 嘅，咁但係佢嗰種咧係呢一種係呢一種鼻音，係佢唔係呢一種鼻音，佢係呢一種鼻音，咁我就唔係咁中意啊，係啦，即係有啲咁樣有啲咩歌手係咁樣嘅咧？有嘅。有啲都幾成功嘅，譬如林奕匡咁樣，係啦。林奕匡亦都係一個好重鼻音，但係即係我本身我都唔係咁中意聽林奕匡唱歌咯，所以係啦，即係我主觀問題啫，係啦。咁但係麥曉東都係一個好重鼻音嘅一個歌手咁樣，係啦。咁但係今集就淘汰咗佢啦。其實《心癮》呢首歌好好聽嘅，係啊。咁可以，其實王傑啲歌都好難去翻唱，跟住唱得好嘅，係啦，係要有啲諗法嘅，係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到呢個姚兵，係啦，白楊君唱呢個《誰明浪子心》，係啦，咁就唱得好冇咧？我覺得係個音色幾好嘅，係啦，嗰啲廣東話咬字係有待進步嘅，都係啦。唱國語歌咪幾好，其實可以揀啲。其實王傑都有啲國語歌嘅啫，都有啲Annie 啊、安妮啊嗰啲會啱佢唱啲咯。誰明浪子心唔差嘅，係啦。去到佢其實佢係冇咗嗰種。其實王傑啲歌咧就係咧一嚟咧已經幾重下嘅。即係好少王傑好少用啲好柔嘅聲咁樣啦，咁但係姚兵就一開始就柔翻少少咁樣入啦，咁其實我覺得係冇乜所謂嘅，即係變咗正常翻首歌，係王傑歌反而係唔係好正常，咁但係咧大家聽王傑嘅歌咧已經預咗係嗰種比較好
好重嘅唱法嘅時候咧，會聽得唔慣嘅，其實係啦。咁但係去到後邊嘅時候就會聽到佢，但係佢一路唱錯歌詞啦，捋嗰啲咁樣啦，姚兵係啦，唱錯少少歌詞，跟住有啲捋啊，嗰啲廣東話都係真係有待進步啦咁樣。咁但係佢又可以噏得翻啲字出嚟，即係求其噏到啲字出嚟，跟住係填翻嗰啲錯咗嘅位啦咁樣。咁好彩，咁就唔會扣太多分。如果真係企咗喺度咧，咁就大鑊噶嘛，係咪？係啦，咁跟住去到最尾，其實都唱錯歌詞嘅，應該係咩亦要似花去捕捉，應該係唔知咩有幸福咁樣噶嘛，但係佢就又重複啦，亦要似花去捕捉幸福咁啊，其實係應該唔係咁嘅本身，係啦，但係我今日就唔係好示範到，但係佢嗱有一個位可以讚就係佢有一個拉長個位咧，去捕捉嗰度咧係好好聽嘅，嗰個音色好靚啦，同埋拉長，跟住最尾嗰個上去高共鳴嗰個位咧係 very good， 仲佢好少，同埋好少見就係TVB 加個 delay 俾佢咁樣，係啦，後邊仲有個 delay 咁樣，其實係好大家可能唔知就係一個延遲嘅聲啦，即係 delay 就係一個聲完咗啦，跟住仲有個。係一個效果嚟嘅咁樣，咁但係之前係好少見嘅，之前中年好聲音好少呢啲擺 delay 嘅效果落去咁樣，係啦 feel 到有個 delay 啦咁樣，咁就OK 啦，幾好聽啦，但係88分我覺得都值嘅，係啊，幾好聽嘅，係呢個姚兵嘅誰明浪子心，咁但係你話好有驚喜又唔係嘅，係啦，即係 OK 好聽咯，幾好聽咁樣咯，係啦，咁就我諗唱啲國語歌會好啲啦。如果王傑嘅歌，其實我覺得都幾啱佢唱嘅，係啦，即係 Annie 啊或者啲國語嗰啲都 OK，唔一定要揀廣東話，係啦。咁跟住咧就到許雲妮嘅不浪漫罪名，不過呢啲歌可能都唔係佢揀噶啦，佢係有個歌 list， 跟住將呢個歌配落邊個人嗰度咁樣，係咯，所以佢都冇得揀咁樣。好啦，跟住許雲妮唱呢個不浪漫罪名咧，就真係好似冇得揀咁樣，即係好似焗佢唱呢隻歌咁樣，有啲。首先佢又未聽過呢隻歌啦，之前，跟住咧就係我會有啲失望啊！今次聽完許雲妮唱呢個不浪漫罪名，就係所有嘅佢嘅優點咧都收埋晒咁樣咯，喺呢一隻歌係啦。一嚟就係個穩定度都差啦，係啦，喺啲吸氣位好奇怪啦，跟住第一個沒有花個花已經係有啲走音啦，係啊，跟住去到。我又唔好明點解要升2次 key 咁樣咯，係啊，呢度係 Kelvin Sir 嘅主意啦，好似話，跟住話本身嗰個版本好窄個音域，其實升一次，我覺得第一個升 key 咧係有啲多餘嘅，第二個升 key 嗰下係幾靚嘅，咁啊升一次又 OK 嘅，我覺得係頭半首就係用第一次升 key，因為而家有啲低啊，太過低咧，跟住這剎那被破壞嗎？無野火都會溫暖嗎？嗰啲 OK 嘅，許雲妮啲低音其實幾好聽嘅，咁但係佢一低音嘅時候咧，佢啲音準又爭少少喎，喺呢一首歌嗰度。同埋咧，佢同埋好多人咧會覺得聽一首歌咧冇乜參考嘅歌手咧會唔識唱嗰首歌。其實我唔係話讚自己啊。因為我係唱 demo 噶嘛，我係 demo 歌手嚟噶嘛，我都成日唱啲歌，我係冇得參考嘅。demo 係嗰人寫嗰首歌，跟住我可能佢係一啲滴滴答答聲咁樣，我就要唱賦予佢一個感覺。咁所以咧，聽開我唱歌嘅人咧，都 feel 到嘅就係我會知道點樣可以令到嗰首歌有我嘅味道嘅咁樣。咁許雲妮咧，我本身我會覺得佢係可以，即係我見到許雲妮不浪漫罪名，我係期待嘅，係啦，因為我好中意不浪漫罪名呢隻歌啦，同埋呢首歌咧，好尷尬一個位就係王傑係唱得好獨特性，好即係沒有花，這剎那被破壞，哇，
把聲好沙仔，哇！即係嗰啲咁樣嘅黃傑康啦，去唱沒有花，但係如果正常沒有花，這剎那被破壞嗎？我都係唔示範啦，把聲好差，係啊，咁就好難去做到另一個好獨特嘅感覺，係啦。咁但係我係相信許雲妮係可以嘅，咁但係呢，結果係唔得嘅，結果係好似佢唔係好了解首歌，跟住用佢既有嘅唱功去完成咗件事咁樣，係啦。咁都有87分，我又覺得真係麻麻地，係啊！但係佢個唱功真係始終佢把聲好聽，佢個音樂感，其實佢係應該去 R&B 個組啦。佢唱普通朋友咪幾好，佢用卓柔燕調轉咪啱咯。卓柔燕唱啲爆嘢 OK 噶嘛，係咪？佢應該同卓柔燕調轉，係啦。佢唱首普通朋友，我相信好聽過卓柔燕。係啊，我會咁樣覺得，而卓柔燕唱不浪漫罪名會好聽過許雲妮，係啦。如果我係 Kelvin Sir 咧，我就調轉呢兩個配搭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就係咯，呢度不浪漫罪名就攞咗87分，係啦。好，繼續到雷小雷唱呢個愛我還是他。呢一組咧唱 R&B 咧，即係唱陶喆嘅歌啦，係冇人唱到 R&B 嘅感覺出嚟嘅。其實，我唔係好明點解唔擺黑人出嚟啦，或者擺啲我哋啲菲律賓歌手出嚟啦。叫咩名話？阿科高巴嗰啲咧。嗰啲好啲喎，佢哋啲 R&B 應該係啦，其實 OK 喎。如果佢哋，不過可能10日要佢哋唱首國語歌，係咪有啲難咧？我唔知啊。係啦，好，雷小雷唱愛我還是他，係簡化咗少少嘅，又係冇乜 R&B 味嘅，我覺得係啦。咁但係幾好聽嘅，係啦，就係國語歌嗰種其實咧。廣東歌同國語歌有少少唔同，廣東歌呢，通常都係要你個感情帶動個技巧，你嘅語氣行先嘅。但係國語歌呢，係可以個音色行先嘅，國語歌、英文歌好多都得嘅，係啦。咁廣東歌都得，咁但係就會我即係我 personal 覺得國語歌、英文歌咁樣做好啲，但係廣東歌就語氣行先好啲，而雷小雷呢，就係個音色行先，個感情呢，就係隨住而嚟咁樣呢，係幾好聽嘅。同埋呢首歌佢用嘅共鳴呢，有啲高音嘅時候呢，佢有啲脫離咗一個空腔共鳴嘅時候呢，係好好聽嘅，係啦。我還是他嗰啲，我今日真係示範唔到，即係盡量啦吓，咁就去到一啲咧位咧係好好聽，我覺得。咁音色上好啦，同埋佢好擔心唱呢隻歌唱得唔好，因為佢後邊可能要好多因為呢首歌係咁重複啦，其實係需要好多 ad-lib 嘅，但係其實佢係好聰明地咧，每一次咧只係有少少唔同，係啦。咁但係如果陶喆唱或者係一啲音樂感好好嘅人咧，後邊係會玩好多嘢嘅，其實即係會係好即興地做好多 ad-lib 啦咁樣。咁但係偏偏呢一首歌咧，愛我還是他咧，我覺得又未必需要，即係本身當然係一首好 R&B， 即係陶喆唱係好多 ad-lib 啦咁樣。咁但係偏偏我覺得呢首歌就算唔係好 R&B 咧，都幾好聽嘅。所以雷小雷咧呢度攞91分咧，我係覺得係合理嘅，即係幾好聽，因為嗰個感覺係 OK 嘅，即係嗰個音樂襯佢呢一個唔係好 R&B 嘅版本咧，我覺得係 OK 嘅，係啦。好，跟住咧就到豬豬唱呢個愛很簡單，咁就攞到86分。咁我係好中意佢一開始咧，佢有少少嗰啲炎明氣項嗰啲他
嗰啲聲咧幾好聽嘅，即係嗰啲點唱嘅咧？Wanna share， 哇示範唔到啊，唔示範啊，我都係嗰啲音色好聽。總之一開始 first 嗰幾句啦，我覺得個音色係好聽嘅。去到 I love you 嗰度 love 嗰啲位咧，我覺得係有啲緊嘅，係啦。跟住咧就係去到歌嘅後半咧，本身係需要好多 R&B 嘅唱法去令到佢個層次感遞升啦，但係就 skip 咗嘅豬係啦 ，skip 咗好多 R&B 嘅嘢，咁就簡化，其實全部聽落去咧，我嫌佢太過簡化咗，係啦，即係連本身可能你當陶喆錄音嘅版本，佢就已經好克制嘅，其實唔會太多轉音啊，太過盛嘅時候，佢唱 live 會更加多啦咁樣。咁豬咧就係連本身個都冇，咁就簡化咗好多，仲要係啦，會聽得唔順暢咯，係啦。如果嗰個愛很簡單個伴奏，佢係完全係一啲 R&B 都冇嘅，完全係一下下撳落去咧，咁 OK 嘅，佢咁樣唱係啦。咁但係如果以一個唱歌比賽嚟講咧，我覺得係麻麻地嘅。如果以一個婚禮有個新娘咁樣唱，哇，完全係100分滿分嘅，係啦。咁所以比賽嚟計86分，差唔多啦，係啦，80，我覺得值84至85分啦，係啦。好，跟住就到呢個卓悠燕唱呢個普通朋友，係啦。咁就啱啱我見阿卓悠燕都有睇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就加油啦，希望佢可以去到後啲嘅位置啦，咁樣。咁但係咧，佢唱呢個普通朋友咧，我覺得佢真係唔係唱開 R&B 嘅，但係佢好努力咁樣想盡量唱好呢個 R&B 嘅感覺俾人聽嘅感覺，係啦。另外就係後邊我會覺得太過嗌啊，即係太過放啊，係啊。咁你唱不浪漫最明咪啱咯，咪就係要呢啲咯，係啊。即係就係要啲崩潰啊，要啲力竭聲嘶嘅嘢咁樣。但係普通朋友就係摁住。我這麼的放手，當你說愛I only wanna be your friend， 做個朋友，係嘛？即係佢要呢啲啊嘛。但係 only be your friend， 當你說愛，即係佢好重咁樣唱咧，就覺得麻麻地啦，係啦。即係我唔係咁中意一個咁重嘅版本嘅普通朋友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度93分有啲高得滯嘅，係啊，90分左右啦，係嘛，88至90分啦，會覺得係啦，89分啦可能，係啦，93分有啲誇張嘅，咁我覺得今集有兩個91分咧都好聽過呢一個表現嘅，咁所以我就覺得90分或者89分，我覺得都合理嘅，係啦，咁但係而家就。全集最高分93分，恭喜晒咁樣。咁但係我都係覺得一啲爆啲嘅嘢係啱你。咁但係呢首歌係唔適合咁嗌咁樣唱，係啦，適合啲chill 啲 groovy 啲，係啦。跟住佢嗰啲轉音 feel 到好落心機去練，咁但係冇好難嘅，好死嘅聽落而家係啊。R&B 真係唔係個個唱得，我自己咧我都唔敢唱 R&B 嘅歌，即係我如果比賽我都盡量唔會接觸嘅一個範疇嚟嘅。咁但係我會知道佢哋大概點樣做到啦，咁樣咁但係要夾硬唱到嘅咁樣，咁但係卓悠燕都係咯，要夾硬唱佢唱到嘅，呃到下大部分嘅觀眾嘅。咁但係一啲唱開 R&B 嘅人或者聽開 R&B 嘅人咧，一聽就知係唔係啦，係唔係嗰種嘢嘅。Jazz 都係一樣嘅 ，Jazz 又係一聽就知你唔係 Jazz 咁樣嘅，係。咁所以就唱翻你擅長嘅嘢咯，係啊，係啦。估唔到佢話邊個可以唱 R&B？ 哦，
即刻舉手咁樣係啦。許雲妮應該即刻，我覺得許雲妮應該係得嘅 R&B 係啊，應該係許雲妮唱會好啲係啦。許雲妮卓又賢調轉啦，係啊，應該係咁樣會好啲。咁但係呢一集呢，咁就淘汰咗麥曉東啦，咁樣咁同埋阿谷婭溦啦，佢都有講嘅，佢都講阿卓又賢話唱呢個 R&B 一聽你唔係唱 R&B 係啦，我都好同意佢。所以谷婭溦今集講嘅嘢呢，我都好同意嘅。佢好多噶，佢仲有啲我唔記得咗啦。佢有啲講啲嘢，講得幾好咁樣。係啦，咁今集呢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呢，希望下一集呢把聲呢可以好啲呢，同大家翻嚟講嘢。做評論係啦，如果中意我嘅評論呢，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